2016年嘅7月16號星期六，而家大概係10點鬆少少。我哋喺大美督，而家呢就會踩上去春風亭，行橫七股道，落新娘潭，再攞返架車。滔滔江水向下流去邊呢？就係去荃灣淡水湖嗱，就係呢個啦。好好天，上到嚟橫七股道啦。而家大概係上晝嘅11點零鐘，11點半到啦。荃灣淡水湖，哇，靚到啊，個天都好，向前行。流水聲潺潺啊，係好熱㗎今日，但係都值得嚟啊！你睇呢啲山溪幾靚，雅美人啊！一流啊，簡直係好，繼續向前行。沿途呢係會經過穿過好多溪流嘅。嗱，我嚟到呢度，山窮水盡疑無路啊！點過啊？好彩，原來嗰度有道橋。嗱，我哋要過彼岸啊！哇，真係世外桃源啊！